KKBOX 嘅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系 Joyce 郑欣怡。暗黑你醒，守光。郑欣怡嘅歌《小夜灯》，黑彩虹女神。储钱嘅方法，唔好使钱。总之谂。鸡蛋仔，奶茶。叮叮花嘅種類有玫瑰啦，有呢一個鬱金香啦，同埋有呢、這、一個、太陽花。養生嘅方法就係唔好講嘢，飲暖水，同埋瞓多啲覺。討人厭嘅特質浮誇啦，大聲啦，越幫越忙。睇劇啦，上 KKBOX 聽鄭欣宜嘅新歌啦，同埋。啊，咁咧就係、是、咧、去食日本嘢啦、或者咧係去夾公仔啦，或者咧就係、是去Don Quixote。我想問咧，有呢個 mascara 啦，有呢個眼線筆啦，同埋有呢個胭脂嘅安慰嘅方法咧，就係、是、咧打電話俾佢啦。第二個方法咧就係、是、同佢一齊食飯啦。第三個方法咧就係、是、send 鄭欣宜嘅新歌《小夜燈》俾佢聽。希望大家可以快啲上嚟 KKBOX 呢度聽我嘅新歌《小夜燈》。撐起。我。